咗躲貓貓樂園玩啊！躲貓貓樂園位於紅磡黃埔花園，入場帶手帶，除鞋之後可以入場。一入去我就見到有飛索玩啊！好好玩啊！我一共玩咗5次啊！有太空漫步機，仲有兒童單車，只限小朋友坐嘅咖啡杯。係啊，呢個上去啊！上去玩下先。唔係啊，我跟住。你去嗰邊同我打招呼先啦。我呢個名好奇。係啊，冇錯。有蛋蛋嗎？去玩彩虹船啊！記得要扣安全帶呀！推開彩虹船就見到跳飛機啦，有哥哥最中意嘅車，旋轉千秋好好玩啊！呢度仲有個小千秋。呢個都幾好玩嘅，有好多綠邊形搭埋一齊，似蜂巢咁啊！角落頭仲有條上滑梯。哦，呢度有得玩。嗰個上滑梯都有得玩。Hello， 我哋而家上去上滑梯嗰度先。我哋數3、2、1上啦！3、2、1，再嚟多次，嚟到扮靚靚區，好多裙揀啊！不過對啲尾巴比較有興趣。係火粒池啊！等我玩完彈床再去玩。有冇甩尾啊你？冇啊冇啊！甩啦條尾甩啦，甩尾。去火粒池玩一陣。呢個先係特別顏色喎，呢個最少，呢個先係特別顏色，綠色、藍色、黃色都係特別顏色，即係全部都係特別顏色啦。白色唔係特別顏色，Hey! 白色好常見。白色好常見，但係呢度全部都呢啲先就唔叫特別啦。但
買生果，我想買蘋果，我要2個蘋果，咩色嘅？我要紅色嘅蘋果，幾多錢啊20蚊。？20蚊咁貴？要俾你啦。買啦。 10蚊。哦，10蚊2個係咪啊？好，10蚊2個，10蚊2個。中意玩煮飯仔嘅你，一定會中意呢個煮飯仔區啦。煮飯未啊？好餓啦！你好餓。我想隻薯仔啊！呢度切我要。好啦，擺入焗爐度焗啦。哦，開皮。放入焗爐。就咁攞住俾我食得㗎啦，要唔要㗎？哇，好熱啊！我餵你食啦。呢度係動物診所，可以喺呢度扮獸醫。我揀咗呢隻貓貓酷想同我玩啊。然後我去咗釣魚區，我同媽媽比賽睇下邊個釣得多。而家數下我哋釣咗幾多條魚。19、14、15。你有幾條啊？19。咁即係我多啲定你多啲啊？你多啲啊？你多我幾多啊？19同4。啱啊！呢度仲有一個波波池，一邊係攀石牆同繩梯。呢個太難啦，我唔識玩。射籃。呢度仲有好多適合 BB 玩嘅玩具。我喺呢度玩咗1個鐘，如果有朋友同我一齊玩，一定更加好玩啊！個係 Playhouse 嘅價錢表，買套票就會平啲。今集時間到呢度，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分享，歡迎讚好同訂閱我，記得 follow 同 like 我嘅 IG 啊！拜拜，下次見。